迎收睇張媽媽廚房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甜品點心。記得一次咧，我去飲茶啦，咁隔離張台個婆婆咧就喺度問嗰啲托住一盤盤食物嗰啲姐姐：姐姐呢啲咩嚟㗎？咁佢話富貴黃金屋。咁我聽到幾得意喎，望一望，哦，原來係沙翁。覺得係夠大夠富貴啩。好啦，問問大家，唔知有冇訂閱我頻道呢？如果未訂閱嘅，快啲撳埋訂閱掣同埋個鐘仔，當我有新片出嘅時候呢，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材料先啦。篩好嘅中筋麵粉80克，兩隻中型嘅雞蛋100克，4/3茶匙嘅砂糖，1/6茶匙鹽，50克冇鹽嘅牛油，50克全脂牛奶，同埋50毫升嘅清水，仲有1茶匙嘅雲呢拿香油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適量嘅白砂糖，一陣我哋炸好嘅蛋球，然後擺落去撈一撈嘅。咁我哋一齊嚟做啦。而家我哋將啲牛油啦、牛奶、水中火溶佢，雞蛋咧發勻佢啦，啲蛋清散咗就得噶啦。牛油而家溶咗啦，咁我哋咧就加埋啲糖落去啦，用最細嘅火將啲麵粉加落去啦，一路加一路攪，攪到成埋一嚿粉團。我哋要將麵粉煮熟嘅，用個細火，因為我哋要將啲麵粉咧煮熟佢。軟熟啦，咁我哋呢個時間可以熄火啦，將佢擺落另一個容器度啦。咁我哋將佢壓下搓下，咁咧盡量將佢散緊啲熱氣啊。加1茶匙雲呢拿香油落去啦，搓勻佢啦，攪咗佢有2分鐘度啦。咁佢嘅溫度已經降低咗咯喎，唔熱噶啦，就係溫溫地就 OK 啦。咁我哋咧就加呢個發好咗嘅蛋漿落去，唔好全部一次過倒晒落去，我哋1/3倒，攪起上嚟會比較容易啲咯。將佢混合晒佢，混合好咗之後先再加啲蛋漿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加埋1/3嘅落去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又可以繼續加埋餘下嘅1/3。咁全部嘅蛋漿我哋將佢加晒落去噶啦，將佢攪勻盡啦，搞到佢咁嘅狀況。結結地，即係有啲漿咁樣揼落嚟，又唔會話好快就掉晒落去。咁呢個狀態咧就啱噶啦。咁我哋準備去炸佢噶啦。咁咧我哋就預備一隻闊口嘅鑊啦，蛋球炸熟咗會發大嘅，所以你要俾啲空間佢啦，同埋唔好一次過落得太多落去，如果唔係逼埋一齊。你炸過啲油都可以用嘅，不過咧唔好話炸肉啊或者係炸魚啊嗰啲重味嘅油去炸呢個蛋球，否則咧就會個味道好怪咯。最好我就用翻全新嘅油，咁我好中意用啲淡味啲嘅油去炸。如果生油個味又比較濃啲。咁我哋開火，我用個中火160度嘅油溫嚟炸就最好啦。咁個油溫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你哋有嗰啲廚房嗰啲探熱針咧，你可以試一試啦，check 一 check。咁如果冇嘅朋友咧，亦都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咧可以整一嚿呢啲粉漿落去測試下嘅。咁如果佢喺1-2秒浮上嚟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個油溫 OK 咯喎，咁我哋就可以擺我哋呢啲粉漿落去啦。咁咧個油溫咧，我哋就會輕輕收翻細少少，中細火，太熱會驚佢一落去就炸燶咗。用2隻呢啲羹，飲啲凍油啊，不1湯羹呢啲，整到佢試正啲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撥落去噶啦，將佢推落去，一陣佢會膨脹喎，我哋唔好擺到咁埋。而家係用緊中小火，輕輕較翻大少少。佢夠熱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膨脹上嚟噶啦，撞下咁咧，佢就會有啲笑紋出嚟啦。你睇，係咪？笑開口啊，即係有啲似笑口棗嗰個炸法咯。炸有8分鐘度，
我哋想知道佢入邊熟晒未呢？咁我哋攞支竹籤篤下佢啦。OK 嘅喎，熟啦，冇黐住啲糊狀出嚟，即係冇黐粒粒咁啦。咁我哋就將個火開到最大啦，逼翻啲油出嚟啦。即係你夾起上嚟，你感覺又透，透先係鬆啦。係咪好靚啊？炸得好大個啊！發得。咁我哋而家呢，索乾咗啲油呢，擺落啲砂糖度，將佢飲砂糖啦。隻手要洗乾淨喎嚇，擺落隻碟度咯，好啦。逐隻咁樣飲砂糖得噶啦，都好鬆泡。其他都係咁做噶啦。炸蛋球沙翁完成啦，我哋嘅沙翁炸蛋球做好咗啦，你睇係咪好鬆泡好靚呢？咁我有時行街啊，見到啲茶餐廳門口賣麵包嘅地方呢，有一盤好高嘅食物啊，咁呢離遠就俾佢吸引住行埋去，就係沙翁嚟嘅。咁啊，不其然就會走去買過嚟食啦，係咪？可以搣俾大家睇，佢裡面係鬆泡嘅。開 party 招呼啲朋友呢，咁細個一口一個，咁唔會食得唔論盡啊嘛。因為有啲砂糖喺度咧，食到嗦嗦聲，同埋出邊炸到好香啦，又香又甜。如果中意我今日介紹，早啲同屋企人分享，或者開 party 啊、請朋友啊，我中意我今日嘅介紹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啦，仲有訂閱我頻道啦。留意我 Instagram 同 Facebook， 我頻道裏面咧有成300多條嘅食譜影片嘅，歡迎大家上去瀏覽一下㗎。好啦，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啦，記得喺屋企做啲試下啦，又好食又好玩。好啦，多謝大家今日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